收集到啲網民對你一啲提問啦。喂，你真係揾到錢就唔使咁辛苦，成日做訪問又賣 course 啦。揾啲例子啦，例如如果你咁用呢個嘅 concept 去擺落去，例如你可以話李嘉誠應該窮嘅，如果唔係佢唔使90幾歲仲開緊會啦，仲咁辛苦成日坐主席會嗰度去開會啦。咁你話如果你用呢個 concept 講話，可以 Elon Musk 應該係假嘅啲錢，如果唔係唔需要再整火箭，唔需要再整 Tesla 啦。咁你仲可以話窮爸爸富爸爸都係窮嘅，係應該窮嘅，如果唔係佢唔需要買咁多本書啦。如果你用呢個 concept 去講嘅話，咁所有有錢人佢哋唔應該再做嘢咯。呢個係一個好 typical 嘅邏輯嘅謬誤咯。咁同埋其實我一開頭如果你真係有研究過嘅話咧，一開頭有好多專欄文章我都係免費嘅。咁去到後期點解要收費？就係因為太多人去抄咯，免費去抄去賣。即係你諗下，你好認真咁寫一篇文章，如果篇文章我本身係免費嘅，但係點知俾人去 copy 咗另一個 channel 度賣緊幾百蚊一篇喎。咁呢個情況之下，你會覺得心理不平衡咯，所以點都要象徵式收翻啲錢。你有冇擔心過咁高店會俾人標心啊？好，首先有錢過嘅人大把嘅，係所以理論上唔構成呢個嘅危險嘅一個 level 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你睇翻幣圈好多新聞，好多咩俾人謀殺啊、俾人暗算嗰啲咧，其實本身係佢哋係有得罪過人嘅，即係所以好多時候佢哋啲項目嘅大佬有割過韭菜，所以先至會俾人標心嘅。咁我覺得呢兩個 point 可以即係解答到大家，其實我係好安全。第三點咧就係我通常唔高調嘅。如果你睇翻我衣着咧，其實39蚊叫 Uniqlo， 79蚊迪卡龍，咁所以我係好比較叫做我覺得自己唔係高調。喂，熊市係咪輸好多啊？輸到瘦晒喎。OK， 我哋做 Algo Trade 咧就通常係賺 alpha，我哋唔係賺 beta 嘅，所以無論個市升同跌咧，我哋都有機會賺錢同輸錢。咁另一樣嘢就係我係主動減肥嘅，因為上年我 check 過個 body fat 咧係超過20，咁理論上 in a long run longevity 即係要長命嘅話，個 body fat 應該要10至15嘅，咁所以我係有不斷地做 gym 同埋跑步去壓到令到自己有一個健康嘅體魄。記得 follow 我 Ginny Money， 解鎖更加多金錢背後嘅秘密。